依間素食館咧就喺馬來西亞咧吉隆坡布拉江區嘅。咁咧我發覺到呢間齋鋪咧，全部所有嘅嘢咧一份咧都係7溝錢嘅。點解7溝錢？你知唔知咧？就因為佢啲菜咧少農藥、少化學劑嘅，就係差唔多近乎接近organic㗎啦。咁咧，仲有我發覺到一樣嘢喎，就係咧，佢哋咧每一個月頭咧都有一個叫李醫師咧就專幫人睇專科睇眼嘅，就係唔使錢嘅，係免費幫人睇檢查眼嘅。嗰啲人有問題或者睇唔到嘢啦，醫生搞唔掂㗎啦，都可以不妨嚟結下緣嘅。呢個咧就係嗰個李醫師啦，就喺呢個齋鋪呢度，每個頭咧佢都會嚟到呢個齋鋪嘅。如果唔識你咧，就打電話俾個 cut 片嘅 David Lee。OK。